我已經有差唔多10年冇嚟過啦。咁但係我哋為咗做今次嘅新年拍片馬拉松嘅特備節目，就一於同大家嚟睇下啦。年宵攤檔大致上可以分為乾貨區、濕貨區同埋熟食區3個部分。我哋先講下乾貨區先啦。見得最多嘅應該就係呢啲由中學生開嘅鋪頭，仲有賣毛公仔嘅鋪頭，同埋賣公仔氣球嘅鋪頭。記得細個嘅時候，每一次見到其他小朋友揸住個氣球，都會覺得好羨慕噶。另外，因為年宵攤檔嘅鋪位係拍賣得嚟嘅，所以你都有機會揾到一啲同新年完全冇關係嘅搞笑貨品。譬如話係渠王清潔劑同埋神奇吹波膠等等。當你行到攰之後呢，就可以嚟熟食攤檔呢邊睇下啦。除咗有碗仔翅、咖喱魚蛋等等香港地道特色小食之外，仲有芝士蘑菇、蒜蓉海鮮、烤肉串等等。咁如果你好似我哋咁一早食咗團年飯先嚟嘅話，都唔緊要。因為現場仲有一啲 light 啲嘅懷舊小食可以俾你過下口癮，而我哋今晚呢，就試咗芝麻糖不甩，唔好睇佢好似其貌不揚咁啊，其實食落去真係好濃好香芝麻味噶。你睇下，連呢隻狗仔食完都話正啊！咪住，都係講返個年宵市場先。其實濕貨區大部分都係賣花嘅。譬如話係改善風水嘅白掌，寓意吉祥嘅水仙，祝你吉星拱照嘅盤吉，仲有呢啲望落成個檸檬咁樣嘅5代同堂。至於呢啲豬籠草咯，應該都係為咗食蒼蠅嘅啫。而我哋最後呢，就揀咗一棵又叫做花中君子嘅蘭花。買完花之後都差唔多10點，要返屋企嚕。好啦，今日嘅香港年宵小記錄就差唔多啦。唔知你嘅地方又有冇啲特別嘅新年市集又或者活動呢？如果有嘅話，就記得喺 comment 話俾我哋知啦。好啦，今日嘅時間真係差唔多啦，遲啲再見啦，拜拜。